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tty， 今日同大家講下咩叫彈弓指，英文叫 trigger finger。咁其實彈弓指即係咩意思呢？就即係話喺我哋嘅手指嗰度，如果我哋屈曲我哋嘅手指，同埋我哋伸開我哋嘅手指咧，其實都好容易嘅。但係當有彈弓指嘅病人咧，佢哋當揸起個拳頭，再想將隻手指去拉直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手指喺2、3、4呢啲嘅手指都會出現一啲嘅彈弓指出現咧。佢哋嘅手指咧屈曲咗之後咧，其實就伸長唔到嘅。佢哋要用另一隻手去將個手指拉長，咁然後好似棘住咗咁樣，然之後佢用力彈開咧，佢先至可以將隻手咧係伸翻長嘅。咁呢啲咧我哋就叫彈弓指啦。咁其實個原因喺邊度咧？我哋睇下呢個圖先。嗱，我哋睇到呢一個圖咧，其實我哋會睇到個手板伸延去嘅手指呢一度咧，就有啲嘅跟腱或者我哋叫肌腱啦嚇，呢啲咧就幫助我哋啲手咧去屈曲啦同埋伸展嘅。但係當我哋呢一個正常嘅運作嘅時候咧，呢一個嘅跟腱咧其實係通過呢一個嘅滑膜咧，令到我哋帶動嘅手指可以係屈曲同埋伸長啦。但係當我哋勞損啊或者係發炎嘅情況咧，呢個嘅跟腱咧就開始係會有腫脹嘅情況，佢就穿唔過呢一個嘅滑膜咧，就會令到嗰個彈弓指嘅情況出現咗啦。通常咧彈弓指痛嘅位置咧就大概喺呢一個附近啦。病人會感覺到喺呢一個位咧會腫脹啦，同埋當隻手去喐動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好似穿唔過啊、嗒嗒聲嗰個嘅情況出現咗嘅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都係幫病人去做呢一個位置嘅消炎啦、止痛啦，令到呢一個嘅滑膜嘅腫脹嘅情況咧係可以減輕嘅。咁之後我哋就會係指導翻病人係做翻啲彈弓手嘅運動啦。咁我哋而家請我哋嘅 stretch trainer 阿 Bruce 去示範幾個動作俾大家做下㗎。大家好啊，我叫 Bruce 啊，咁啊呢度伸展教練。咁啊今日分享一個扳機指嘅運動啦。咁啊首先假設我呢一隻手指係受影響嘅手，咁跟住做少熱身先嘅。咁啊將隻手打開啦，4隻手指合埋。跟住咧就慢慢做一個好似叫人埋嚟嘅動作一樣啊！首先做一個熱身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淨係喐呢個關節嘅位置啊，大概重複10至10次，係啦。咁啊，速度就唔使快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咁啊，假設呢個受影響手指啦，我就會將個手指咧慢慢拉向後，係啦，慢慢拉向後個位置啊。感覺到呢啲位置咧有少少伸展嘅感覺就夠㗎啦，就唔使夾硬嚟啊！一樣，我哋都係重複10至20次嘅。好，咁啊另一個方向啦，都係啦，咁即係捉住隻手指咧就慢慢拉埋嚟。咁我哋都係唔好夾硬拉埋嚟嘅，係啦，有少少拉扯感覺就夠㗎啦。咁一樣啦，都係重複10至20次嘅。好，咁之後嘅動作咧，咁我哋揾咗手指嘅呢一節先啦，跟住慢慢掃落去咧，會有嚿骨咧突出嚟嘅。咁跟住咧就用你嘅手輔助，用個手指公撳住嗰個骨頭，跟住咧就慢慢向上向下，係啦，好似做一個按摩嘅動作一樣啊。但係一樣咧，都係重複10至20次。咁我哋向上向下做完之後咧，就向左向右啊，都係重複10至20次。咁啊，繼續啦，撳住呢個骨頭啦。今日之後咧，做翻第一個動作一樣，係啦，叫人埋嚟嘅動作。不過咧，今次咧就用手指公咧撳住佢喐嘅，係啦，都係重複10至20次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啦，咁我哋會做一個橡筋，咁啊做個輔助嘅。咁啊5隻手指穿晒入去橡筋裏邊啦，跟住就做一個慢慢打開嘅動作。係啦，咁啊唔使夾硬嚟，感覺到呢啲位置咧有拉扯有用力嘅感覺就夠㗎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分享就係咁多。下一集咧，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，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㗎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